做1、2、3、4好多嘢啦。我哋要去定00嗰度咧，黃色個00。呢個係咩嚟㗎？program嚟㗎。係啊，set咗。應該係我哋 set 咗 different program 咧。咁我哋會用個00咯。我哋會平時用00。係啊，第一嗰個。一隻 OK 個時咧要撳喺度撈。譬如我而家喐咗佢啦。呢個左右呢個。啊。係啦。咁我想落去咧，點樣啊？落去喺度錄。不過我哋會平時喺00嗰度。平時係00咧撳撈係少先。撳即係零係即係。譬如我哋而家喐咗呢個嘢啦，撳翻去00咧，跟手撳一撳，撳落去。一隻撳 confirm。confirm 係右手邊個。邊個呢個 confirm？ 睇下全部變晒啦而家。呢個就平時咁樣㗎。係咯。平時係咁樣啦，而家咩咩都有用咯，而家咩都有。係咯。即係嚟到唔使撳呢個，萬一有啲唔妥先撳啊嘛。最好你哋都撳咯，你即係撳咧就教翻去我哋個本身個課間。咁你夜晚黑禮拜日咧，你走去兩個，我睇下即係領師嗰度嗰兩個咪響唔響翻？平時禮拜日咧，佢哋夜晚咧，佢哋用個肉喐嘛。咁你禮拜五嚟嗰時，你想set 好個嘢咧，咪你撳呢度啦。撳呢度，呢個好緊要，呢個右手邊，呢度係00 OK，咁 load confirm，佢算自動 OK，係咪得咯？換下咯，佢都幾得咯，咪係咁樣行咯。